大家好，我係 Jeff， 咁我係一位CWP 認可嘅婚禮策劃師。因為我喺2016年嘅時候咧，咁就同我老婆喺巴厘島嗰邊咧，我哋就自己搞咗個私人別墅嘅婚禮。咁其實搞完婚禮之後咧，咁其實我自己就會覺得好夢幻啦成件事。咁所以咧，即係最終之後咧，咁我哋喺2016年結完婚，喺巴厘結完婚之後咧，咁我就喺翻嚟香港就讀咗一個CWP 認可嘅wedding planner 嘅課程。咁自此咧，咁我就開始我嘅婚禮策劃嘅行業啦。咁其實之前嘅時候咧，我都一路有做開香港 local 嘅 wedding planner 嘅。咁但係之後我都係覺得巴厘島嘅婚禮咧，比我嘅觸動係大好多。咁所以最終咧，我就係選擇喺香港就成立一間叫做eBali Wedding嘅巴厘島婚禮策劃公司。咁就主要咧就係幫香港嘅新人或者係其他可能國內啊、台灣嘅一啲新人咧，咁就過去巴厘嗰邊，咁就搞一個好夢幻嘅海島婚禮嘅。咁eBali Wedding 就喺2019年嘅時候咧，咁就係正式成立啦。咁但係嗰陣時咧，我哋都係以一個網店嘅形式嚟到去進行嘅。咁大家其實都眾所周知啦。咁2019年尾同埋2020年頭咧，咁其實就係疫情嘅開始。咁但係即係可惜啦，因為疫情嘅原因咧，咁導致到好多嘅婚禮咧就變咗係要延期。咁但係咧，疫情過後之後咧，咁就相對順利啦。咁我哋都好多地方都通關啦。咁所以我哋就喺2024年年尾嘅時候咧，咁就正式喺觀塘樂華7呢度咧，咁就租咗個鋪位，咁就開咗正式嘅公司，咁就eBali Wedding，咁就喺香港樂華7第一座1樓1197呢邊嘅。咁我哋eBali Wedding呢個咧，其實有少少特別，好多情況下邊咧，咁其實我哋係可以同酒店啊、同場地咧，佢哋去傾一啲款等等嘅。咁當然一啲 basic 嘅基本嘅一啲就一定冇得改㗎啦。咁但係一啲可能佢哋強制性要求或者一啲情況下邊咧，咁其實可能喺個數量上面咧，其實可以去做一啲刪減嘅。咁其實我以喺巴厘島嘅寶格麗酒店為例啦。咁其實喺今年嘅時候咧，咁其實強制性咧，每一個嘅婚禮場地咧，佢哋都必須要訂2晚5間嘅 villa。咁但係呢一個數字咧，其實可以 case by case 咁樣去同酒店去嗰邊傾。台灣如果個預算冇咁大嘅，咁其實可能2晚3間 villa，咁呢啲都可以去傾嘅。咁即係當然呢個係一啲個別案例去同唔同嘅場地去討論啦。咁但係咧喺巴厘島結婚咧，咁我哋一個好處就係我哋可以同場地去傾呢一啲細節，咁唔會話 fix 死一定係咁樣就咁樣嘅。咁當然一啲基本嘢咁我哋就要遵守啦。其次就係因為我哋始終我老婆仔就係印尼華僑啦，咁佢自己本身佢都係講印尼文嘅，咁所以咧即係當我哋一啲溝通上面嘅咧，咁我會同老婆仔會同我哋當地嘅溝通上面咧，就唔會係有一啲困難嘅。我哋其實即係一啲海外婚禮，其實最擔心嘅嘢就係婚禮策劃師去表達新人嘅一啲訴求、一啲嘅要求嘅時候咧，咁其實表達到去當地咧，咁其實係一個誤會或者一個錯誤嘅情況下邊咧，咁其實呢個就會係令到新人當日就會係冇咁好嘅一個體驗嘅。咁但係我哋就唔會存在呢一啲溝通誤會，我哋會可以100%將新人嘅要求、新人嘅訴求係完全去同翻當地嘅團隊去溝通、去協調、去處理嘅。咁所以喺溝通方面咧，咁我哋就會係好少少。